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呢度係餅仔，咁我就騎劫咗散散嘅呢個 channel 啦，就為大家解說呢一條片，呢一場嘅對局係啦。咁點解要拍呢條片呢？就係因為入場之前呢，就發生咗一啲好搞笑嘅事。咁就我哋視角呢，就轉去沉沒成本呢邊啦。咁佢一入遊戲呢，就已經爆咗屏。係冇錯，爆屏啊！咁我哋嚟睇下佢拎機嘅呢一段入側門嘅過程係點樣啦。咁好啦，前面都見到佢跌下跌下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因為佢拎緊機，咁咧噴包咧直接撞到空氣牆，然之後咧就過熱爆炸，過熱爆炸，係啦。咁就跌咗落去啦，咁就死咗啦。好，咁我哋視角轉翻做散散呢邊先，係啦。咁我哋啱啱咧就正常咁樣就入咗門啦。咁就對局嘅時候咧，就隊友語音就話飛咗去大門嘅後面，就因為拎機，然之後就爆咗啦。咁就準備出去救人啦。咁呢度散散咧就已經即刻飛過去救人啦，但係餅仔咧就心急救人，咁就脫離咗。呢個時候佢都仲未知道呢件事嘅嚴重性去到邊度。咁繼而動武咧就放低咗沉沒成本啦，就突然間跣腳就跌咗落去死咗。咁餅仔係唔知發生咩事嘅，係唔知佢死咗㗎。然之後咧救完人就自己跳咗樓，又死咗啦。咁然之後沉沒成本咧就好彷徨喎，好無助，因為佢噴包已經爆咗，但係佢見到前面兩位跳樓係會死嘅時候，佢完全唔敢喐，但係又唔落嚟又唔得喎，結果 OK 跳埋落嚟團滅。咁呢個散散咧就發現，點解復活嘅得一個嘅？有3條命喎，要救4次喎，點救啊？上面餅仔已經用咗1次，即係得返2次。好啦，呢度救完餅仔，再救多次沉沒成本。好啦，救完2條命之後咧，復活已經用完啦，咁咧就要返去叉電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散散咧好無奈咁樣咧，就準備飛返去啦。
OK，咁呢度已經夠晒所有人啦，咁就餅仔已經執翻佢自己嘅復活啦，咁就準備真正嘅入門去探啦。咁喺呢個時候發現，咦，2點鐘啦喎，點算啊？好，咁而家呢度個視覺鎖定喺餅仔度先啦。咁因為時間趕絕啦，咁就兵分兩路，餅仔就變咗布布，即係兔仔啦，就周圍行去探路啦。佢首先就揾咗磁場先，係啦。咁以下落嚟就係揾棺同埋揾紅門嘅時候啦。No one's coming， 沒人救我們，我們自己救自己。這個可惡的家伙，我沒有在背後說他壞話哈，我面前說的。來這，我給你看個寶貝。我不是你隊友。媽呀，突然感覺有點慌，手心冒汗了哈。咁好啦，而家呢個位置咧，餅仔嘅 CD 咧，即係落地嘅 CD 已經 OK 啦。咁佢就見到有磁場區啦，咁就即刻去揾紅門啦。咁喺呢個落地嘅呢一次咧，就已經好順利咁樣揾到紅門。咁上身嘅時候咧，就即刻已經通知珊珊咧，就衝去紅門啦。乖乖，你剛才差點就出事了。沒事的，沒事的。咁呢個位咧，珊珊已經亦都好順利咁樣揾到紅門，同埋打開入緊去啦。咁而家呢一個位咧，就見到青蛙咧就捲緊呢個珊珊，咁啊餅仔即刻落地即刻打啦，幫手解圍。但係呢個時候，餅仔做錯咗一樣嘢，就係跑翻去執翻個金樽。呢個金樽係未變嘅。媽呀，突然感覺有點慌，啥場面沒見過，這點算啥呀？聞起聞起。咁好啦，喺紅門入邊咧，就執咗一把笛同埋一個金樽啦。咁啊，一定唔夠遲嚟金馬噶啦。咁啊，要即刻衝翻出去繼續揾棺，
睇下揾唔揾到足夠嘅刺嚟金額啦。咁好啦，一出嚟呢個官咧就已經出金啦，但係可惜係出鏡啦，都仲未夠切嚟。麗麗，很高興再次見到你。然之後呢一個位，散散就話都差唔多10點啦，有咩執咩啦，搏機會切嚟啦。咁好啦，咁就即刻執。喂，散，你抌低咗我啊！行慢啲啊！然後就追到佢啦。雖然超時了，但是千萬不要因為沒有掌聲而放棄。我們需要的是堅持。而家已經10點鐘啦，所以其實有啲危嘅。睇下揾唔揾到官，揾到嘅呢，就已經係最後希望。哎呀，突然感覺有點慌，手心冒汗了哈。係啦，咁呢個官就已經係最後希望。咦，出鏡喎，但係變緊，變咩呢？係花啊！意不意外？開不開心？OK，咁呢度即刻執起朵花啦，然之後通知另外個 pair 就即刻走啦。OK， 切離島上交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完啦，咁就祝各位長長摸大金，長長安全撤離。咁影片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